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洞悉市場規律。睇返禮拜一開市之後啦，咁一開始就向下跌到3295，咁但係好快咧，突然間有段動能咧就升穿返呢個前頂，呢個1小時圖嚟嘅。咁前一個禮拜啦講過，假如佢價格未到呢一個明顯支持位3280之前，回返上去呢一個前底3339嘅時候啦，咁睇下有冇啲反彈嘅嘢做啦，因為始終佢本身呢兩段動能都幾強嘅，咁睇下會唔會延續到個下跌趨勢啦。咁之後去翻3338呢個位嘅時候呢，咁開始出現反彈嘅，咁望望細圖睇下有冇機會啦。係啦，咁反彈之後呢，其實都係跌穿咗呢一個3327呢個結構啦，呢個15分鐘圖。咁回測咗個前底之後再落多一下嘅，咁但係呢一個朝頭早7點幾應該都冇人咁早起身炒嘢㗎啦。咁落到去之後啦，咁正常都係諗繼續 lower high lower low 咁樣跌落去啦。咁但係呢，去到晏晝12點零嘅時候啦，突然間出咗一段好明顯嘅上升動能，升穿翻個下跌結構係啦。咁出現咗個 high low 係啦。咁呢個時候呢，就會諗可能佢會做收窄呢個叫做收窄三角，上行收窄三角或者上行震盪。咁最後就升穿埋呢一個阻力位3339係啦，但係呢又即刻跌翻穿，咁而且個力量都幾明顯嘅。咁當跌翻穿嘅時候呢，咁留意翻啦，呢度有個發力位啦，咁呢啲可能報佢反彈向下呢，短線都可以諗嘅係啦。咁但係你要睇翻呢度動能上去有幾強喎。咁其實你炒嗰個範圍呢，就局限咗喺呢一個上行震盪入邊噶啦。咁去到禮拜三朝頭早7點係啦，咁出現咗明顯啦，呢一個係一個假突破向上係啦。咁出咗呢段動能又升穿翻呢啲結構嘅時候呢，咁喺呢一個支持位呢，又要預備啦，3327呢個前頂又係一個明顯嘅位置嚟嘅，因為行緊上行震盪啦，咁你其實傾向上做呢會比較有優勢。不過呢，喺佢回調落嚟之前啦，就有個都唔錯嘅機會嘅。呢個1分鐘圖，等等係啦。咁1分鐘圖呢，會見到價格翻上嚟呢一個阻力位3335下面做咗個橫行，呢度係啦，兩頂兩底橫行。咁橫行喺呢一個朝頭早9點19分嘅時候呢，出現咗突破啦，跟住回測啦，向上再出動能，不過失敗咗，跌穿翻呢一個位係啦。咁呢一個呢，雖然你唔係話急升急跌，即係假突破嗰一種啦，咁但係呢一種咁樣呃完人上去，但係又上唔到跌翻落嚟呢，咁有機會行翻深少少先嘅。係啦，咁如果你咁啱短線朝頭早9點幾咁樣啱翻工又見到嘅話，咁你可以試下嘅。係啦，咁攞翻可能針頂或者附近呢度做防守啦。咁首先第一關睇翻個橫行底，跟住呢就睇翻呢一度啦。呢度都3327呢一個位，因為本身係諗住睇升噶嘛，咁所以其實向下短線做到嚟呢一度嘅話呢，其實都差唔多噶啦。你唔食晒都要食大部分噶啦，只不過最後因為佢跌得落嚟太急，所以呢度就未必係一個比較有優勢嘅機會啦。若果佢係震住落或者可能即係冇咁急嘅話，打斜咁樣跌落嚟嘅話呢，咁呢個位呢，可能你可以直接掛盤向上試嘅，因為佢呢度出咗假突破係啦。咁本身呢度有段動能向上啦，升穿咗個阻力位啦，只不過佢回調太急，咁可能形成一個震盪嘅範圍。咁但係最後呢度出咗假突破嘅話呢，其實個方向都可能向上會比較有優勢嘅。咁呢個支持位其實靚嘅，不過最後因為呢度跌得落嚟太急呢，就可能就風險會比較大啲。咁就之後一路都係震住上啦，咁見到都係沿住個通道向上行嘅。咁去到禮拜五係啦，呢度有一個比較明顯少少嘅機會，咁但係都係短線嚟嘅。咁喺禮拜五嘅朝頭早11點到啦，咁出現咗一個下跌嘅動能啦。
咁呢一個3435嘅位置呢，係一個係啦大圖級別，呢個係4小時圖嘅前頂位嚟嘅3435係啦。咁去到呢一個位置嘅時候啦，咁細圖1分鐘圖係啦，咁呢度出現咗一段好明顯嘅動能啦。咁跌穿翻，咁去翻呢一個箱底呢一個位係啦。咁因為都驚佢會咁樣一路震完之後繼續向上行嘅。咁但係呢，即係呢一個支持位啦。但係最後呢，佢係以一個震盪形式就磨穿咗呢一個支持3422呢一個位係啦。咁可以短線呢就睇翻向下先，咁有機會回翻深少少嘅。咁下行震盪完之後啦，呢度又出咗一個兩頂一底，未算係橫行區嘅呢一個。咁但係都因為有兩個頂嘅關係啦，佢喺2:40嘅時候啦，呢度好明顯啦，一個下行震盪向上大陽燭去翻呢個雙頂位，但係呢，即時呢由一支大陰燭跌翻穿，咁呢啲都當假得破噶啦。咁最好當然係跌穿埋呢一個位先試啦。係啦，咁我心急啲，可能出咗大陰燭，其實即刻就試噶啦。咁就諗住會跌深啲啦。咁第一關都係睇翻呢一個潛在嘅橫行底先啦，3418呢個位。咁呢個位都跌穿埋，咁就橫行1:1。咁咁啱真係去到橫行1:1呢個位就反彈啦。咁之後打咗個雙底啦，但係都仍然係一個震盪嘅區域嚟嘅。咁就去到係啦，現價呢就3432。咁喺小時圖啦，1小時圖望到啦，禮拜五佢升穿呢個前頂3402嘅時候呢，係以大陽燭嘅姿態咁升上去嘅，動能係明顯強噶啦。咁收市前呢，都未有話好大嘅下跌動能，一嘢跌穿翻呢一個3402呢個範圍，而係喺呢度選擇震盪，兼且呢，睇細少少15分鐘圖。見到佢係有啲上行收窄嘅意味嘅，即係呢度有不斷嘅 high low 啦，推緊上去。咁預計可能都係向上行先，係啦。咁唔知會唔會行一個楔形，即係可能到時再向上爆多一下，跟住先急抽落嚟啊？或者睇下到時向上嘅動能會唔會係好大？若果到時向上嘅動能係比較明顯大，同埋回調唔強嘅話呢，咁可能呢啲3、4係啦，呢啲前頂嘅範圍要留意啦。但係若果係急跌翻落嚟，又跌翻穿個上升結構嘅話呢，咁其實中短線都係向下睇先嘅。咁若果睇上嘅話呢，會建議頭先所講啦，大力向上升穿呢個範圍，然之後回調唔強，咁喺呢啲前頂位部啦。又或者可能週一開市之後，佢呢度向下行先嘅，咁可以留意呢一個位。呢個呢就突破前頂位置啦，又係呢一個升段嘅0.618，咁價格3403啊，你當3400呢個範圍啦。咁如果回調唔強嘅話呢，即係向下動能唔強嘅話啦，咁細圖喺呢啲位部睇下冇啲反彈啦，因為佢有機會喺度震下先嘅。咁震完到時開邊就睇下向上定向下咯。咁向下睇就簡單啲，向下睇就等呢個位出假突破啦，或者有明顯大動能可能跌穿呢啲位，或者呢一個3412係啦。咁關鍵位呢，就呢一個係啦3400呢一個範圍。如果有動能跌穿嘅話呢，就有機會回翻深啲，有機會可能打翻落去3338啊，或者直頭落翻去呢個上行震盪底呢啲範圍都唔出奇嘅。咁睇下禮拜一到時點開啦。咁就今個禮拜咁多啦。如果覺得幫到手或者學到嘢嘅，咁可以 like 啊 share 同埋follow 啦。咁另外，若果係有啲咩資產啊、商品啊，或者係股票想聽啊，或者想睇嘅話呢，或者想睇下啲分析嘅話呢，都可以喺留言區下面打出嚟嘅。咁我睇下到時邊啲多人揀啊，或者睇下邊啲有機會嘅話，都可以攞出嚟講講嘅。咁今個禮拜就係咁多，多謝晒各位，下個禮拜再見，拜拜。